行啊！你係得佢啊！好，睇住你兩個衰嘢抬挺就得。請人咧。好啦，嗱，我即管試下。如果要抬挺嘅就大家抬㗎嚇。等你啦。呢個散仔學人嚟考試，實挺抬挺就得啦。點解？唉，而家師傅啊，好似隔夜油炸鬼咁，收晒火㗎啦。如果你揾佢係揀抬挺嘅咋，我抬挺？喂，究竟咩事啊？咧就哇！前面就係魔雲洞啦，去親係揀抬挺嘅啫。完結之一咋，聽日就抬挺噶啦。好，老爺又叫我去抬挺啊？抬啊！哼，佢想抬挺冇辦法。誒，師侄，我轉嚟揾你啦。啊，唉，我死實啦！就算你啱佢都冇用㗎，你又點夠光英靚咧？啊，你咁醜樣，就算去到啊，人哋個畫家都唔中意你啊嘛，冇謂去啦！你去親就盞抬挺嘅啫，唔好去啦啊！吓？我好醜。除非問我老豆咯，借咯。唔係佢，你老豆咁過人神抬挺就得啦。係啊，知父就莫辱子啊嘛。我教你啦，出重啲貴利，包借俾你。好啦，即管試下，我咪住。嚟嗱，如果成功咗，唔傷冇啊。